係3秒主持人，今日嚟尖沙咀隨機揾一個路人嚟改造一下。你好啊，先生，請問你係咪喺度等緊人？係啊，咁睇你穿着都幾樸素下，有冇興趣參加路人改造啊？都好。好，咁依家就搞掂啦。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就係點解你會選擇呢個髮型，你呢個 model 嘅咧？咁其實呢個髮型就係一啲6、4分界啦，都係時下最多年輕人整嘅髮型啦。咁其實呢個髮型點解會選擇俾佢咧？因為呢個 model 有一個最大嘅缺點，就係額角太高。咁而6、4分界就可以剛剛好遮住佢缺點啦。你見我哋兩邊都唔會穿窿嘅，同埋我哋露翻少少額頭，成個人精神少少嘅。咁睇落真係好睇咗好多喎。